各位朋友，如果想喺珠海揾一個可以真正傳世嘅一線海景豪宅，咁一定要睇下呢個盤玉海帝景。咁項目最巴閉嘅地方呢，就係佢嘅地段同埋絕佳嘅景觀啦。咁前面呢，就係我哋嘅情侶路啦，對面就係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啦。嗱，去到我哋嘅人工島同埋去到九洲港碼頭呢，都係幾分鐘嘅車程，非常之方便。咁我哋呢一棟住宅呢，嗱，全個盤呢只有172套，而且我哋係專梯專戶嘅一線嘅無敵海景，馬上上去睇睇。企喺屋企嘅陽台望出去真係好舒服啊！一線無遮擋嘅海景，港珠澳大橋嗱，人工島隔離呢就係澳門啦，一線嘅海景盡收眼底。咁呢一套呢就係268平方嗱，總共呢做咗有4間房，非常之闊落嘅大廳啦，而且我哋係帶埋裝修俾你㗎。依家單價只需19000蚊啊！嗱，呢一套呢將近有3000尺嘅海景豪宅。總價幾百萬咧就可以攞低㗎啦！嗱，如果你想要更多嘅樓盤詳情啦，後台問我攞資料。